號。係啦，你唔應該對佢做呢一啲嘢㗎，你應該對我做㗎嘛。我都好愛你哋兩個㗎嘛。係啦，咁喺呢個劇情入邊咧，其實咧就係講緊佢需要揾 Grandpa 做一啲幫助。咁呢個幫助咧，你見到頭先 Grandpa 個樣幾咁 enjoy 㗎啦，係啦，眼都反埋。咁但係咧，我心就唔好 enjoy 啦。究竟你發生咩事咧？到時就會知。同埋咧，喵喵係今次有好多突破啦。係啊除咗頭先我哋之前已經睇過佢唱歌跳舞啦，咁啊之後仲有一啲感情戲啦，又有一啲分身嘅演出啦，有啲特別嘅造型啦。冇錯，咁啊大家拭目以待 ，thank you。好。除咗啲搞笑嘅嘢之外咧，嚟緊下個禮拜劇情咧將會推進去一個非常之高峰，將會係一個驚險嘅獵殺嘅 case。咁點樣驚險法咧？我想邀請阿 Tiffany 同埋阿張振朗企出嚟。